喂，大家好啊！今次純粹想分享下用後感啦，就係呢對 Dame 9啦，Dame 去到 Dame 第9代。有冇啲咩驚喜咧？其實都差唔多，不過其實幾舒服嘅。咁今次我就買大咗半個碼，我就買 US 10號半。咁純粹分享下對鞋着完有咩感覺啦。Dame Time 好耐冇見啦，佢都今個季後賽都傷咗 Achilles 都有排先要復出得。網傳就已經有第10代嘅相出嚟啦，好似話遲啲就出啦。着住9代先啦。9代其實我係幾中意呢個設計嘅。靚靚仔仔又型又時尚感啦。個人覺得呢對 Solar Red 咧，太陽咁樣出面已經有好多顏色嘅，例如有咩紫色啊、白色啊，已經去到好多款。上一上轉盤俾大家睇睇先。好啦，轉個靚圈俾大家睇睇先。都出咗一排嘅啦，我諗都出咗成大半年，8、9個月有多啦，應該都咁買咗都冇着啦。見到咁 sharp 性嘅紅色又真係又入手啦。咁好啦，轉咗一個圈俾大家睇，咁 zoom 近少少俾大家睇啦。其實 Dame 已經去到第9代啦，有冇咩特別啊？咁我就冇乜每一代都着嘅。之前第4代啊、第5代都有嘅，咁但係之後就斷咗冇再 follow。見到第9代呢個設計幾靚，咁就入咗手啦。佢呢啲首先講對鞋啦，鞋頭呢度咧就係啲仿皮嘅嘢啦，又唔係啲好靚嘅物料，感覺上，但係有少少係咪仿皮？係咯，仿皮啦。咁呢度有 Adidas logo 啦，咁呢度有 Adidas 3間咧。佢呢幾代無論係佢嘅設計咧，係無論 AE 啊、Anthony Edwards 啊、Harden 啊嘅設計咧，都比較幾流線型嘅。咁佢就抹去咗以往即係好粗間嗰啲，就喺籃球鞋上面咧就冇咗啲好大好粗間嘅設計啦，即係 signature shoes 啊。咁就都係幾變咗好右手幼長嘅 Adidas logo 啦。都好嘅，感覺上係靚仔好多嘅。叫做流線型啲啦，感覺唔使咁成日都好三大嘅粗間喺度。側邊啦、埋邊啦，咁就全掌 Light Strike 啦，係啦。着落去其實幾包腳咯，幾舒服嘅。但係回彈咧就唔係好犀利咯，腍腍地啦。如果你話10級腍嘅話，咁呢個係我諗6、7級啦。都係 Light Strike 啦。抗牛咧其實都唔錯嘅。鞋底啦，有個類似啲 herringbone 又唔係好 herringbone 嘅紋啦。呢度係有少少青綠色咧。我頭先都着咗半個鐘打去射波，不過有個原因就係轉頭話俾大家聽，所以着唔到好耐。呢個好似有塊嘅 shank play 喺度啦，令到對鞋冇咬得咁犀利啦。係啦，呢度有個0啦，仲有呢個 Dame 嘅 logo 喺度啦。對鞋其實我好中意呢個設計，除咗第4代之外咧，呢對就係第2對中意啦。so far 因為第4代已經着唔到耐啦，因為已經冇乜 cushion 啦。呢對 Light Strike 着落去其實唔錯。traction 其實都好好。頭先打半個鐘室內場啦，其實traction 唔錯。轉頭有小片俾大家睇，聽到聲，唔係話頂級，但係打室內場都好嘅。冇話好線咯。呢度有 Dame logo 啦。頭先着咗落去其實好似舒服嘅。其實唯一敗筆之處咧，係啦。唯一敗筆之處就係頭先着咗半鐘啦。無論 cushion 啊、包腳啊、slippage 啊，都好舒服噶。唯一敗筆之處咧就係呢個位啦。呢個位咧就係
一着落去嘅時候咧，夾到咧腳趾咧痛，好痛啊！即係有少少着咗半個鐘，我諗有少少起泡紅晒添啊！咁所以着咗半個鐘到就着唔到落嚟啦。即係雖然個設計好靚舒服，但係呢樣嘢就係夾到隻腳趾咁好痛。咁再着唔到落去啦。咁設計好嘅，咁但係就冇辦法啦。可能都要擺埋一邊啦。咁轉頭會上腳俾大家睇嘅，咁都會有啲試咗少 traction 片俾大家睇嘅。咁呢個就買大咗半個 size。咁因為我諗佢因為設計上面咧係收長咗呢個位咧，咁令到佢個設計型冇咁鈍啦。咁但係呢個設計呢個位就真係硬腳，咁冇辦法。outrigger 位其實都好闊嘅，對鞋比着上感覺上着上係幾 bulky， 即係感覺上大少少咯。咁就個人喜好啦，本身就好中意嘅，但係着咗半個鐘之後就冇辦法啦。就唯有可能要放棄呢對鞋。咁大家買嘅時候可以考慮下啦。咁係啦，咁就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好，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啦，多謝，拜拜。